Hello，張兆南。Hello。張兆南，我想問下你啦，咁你認為付出自己嘅時間同精力咧去參選學生會值唔值得咧？我覺得依家講值唔值得，可能早咗啲喎。而我就覺得應該係話，我願意為呢間學校去付出我嘅精力同埋時間。喺我呢4年嘅校園生活裏邊，學校裏邊嘅同學啦、老師啦，都為我哋同埋為我付出咗唔少嘅精力啦，同埋時間嘅。而我做嘅正正就係即係承傳佢哋呢一份精神啦，去為喺接下來嘅喺離年裏邊，為同學去付出精力同埋時間。我做嘅嘢只係回報佢哋。我想問下你啦，咁你喺參選學生會嘅過程之中係抱一個乜嘢心態看待？咁我哋其實都係抱住一個積極嘅心態去看待我哋學生會遇到嘅每一件事啦。咁學生會嘅宗旨咧都係希望將最好嘅服務啦帶俾學生咁啦。咁我哋亦都想咧，我哋嘅服務咧可以做到盡善盡美咁啦，咁就令到